然地對着宇宙說，是借着你的風，讓你 fly，哦讓你 fly，不因你愛與壞，只因有你擁戴。我嘅夢想係企喺舞台唱歌，令更多人聽到我嘅聲音。你有冇聽過黐啲食多發食，蛙是豬足食？呢個係一種會影響四肢肌肉可見病，而我亦係其中一個患者。有你嚟到啦！我自小最中意睇住條片唱歌同埋跳舞，但係因為呢個可見病嘅影響，我除咗手部嘅肌肉活動力有限，咬字亦都需要特別練習一啲睇落好簡單嘅動作，例如孭書包，其實對我嚟講並唔容易。不過今次聽到音樂，我嘅心情就變好。我要多謝媽媽愛錫。雲上旅行袋點燈。好啲，隻手。常識班嘅陳老師，每日逐個字咁教我發音同唱歌嘅基友，陪住我練習，令我有信心同勇氣參加歌唱比賽。我覺得高榮因有你擁戴。可見病嘅人一樣可以追尋夢想，只要肯努力，我相信我有無限可能。你會支持我嗎？